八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仍然生效。另外，黃色暴雨警告同新界北部水浸特別報告亦都係生效。朝早九點鐘，颱風巨鵲集結喺香港以西大約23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20公里，而向內地嘅廣東內陸。隨著巨鵲繼續遠離本港，天文台喺朝早10點左右會改發3號強風信號。現時香港普遍都是受強烈烈風影響的，在呢個長洲同埋呢個機場分別是錄得每小時最高的陣風紀錄是99同埋86嘅。隨著呢個巨鵲係繼續遠離香港，天文台咧係會喺10點鐘嘅左右咧就會改發呢個3號強風信號嘅。現時香港仍然係受住巨鵲嘅相關嘅雨帶係影響緊。今日嘅天氣主要係狂風大雨。羅陽安咧，依家仲喺銅鑼灣㗎。早晨，羅陽安，咁颱風正進一步遠離本港啦，外面天氣有冇好翻啲啊？周繼儀早晨，嗱，我依家銅鑼灣啦，咁過去半個鐘咧都係冇落雨，風勢都唔大㗎，咁可能咧呢個就係對於一啲咧準備喺屋企出門口翻工嘅市民嚟講咧係一個好消息。咁啊，市面方面咧，有街坊就話咧，平日嘅銅鑼灣即係9點零鐘咧，好多鋪頭都未開，但係咧平日嘅呢個時間咧，就街上已經逼滿好多咧翻工嘅市民啦，遊客咧都已經開始出嚟活動啊，去揾早餐食啊，或者去一啲景點啊。咁但係今日嘅情況咧就好唔同啦，遊客又冇多個，咁啊市民咧亦都未開始要翻工，咁啊佢哋話啊呢個情況即係好耐都冇見過，咁呢個一刻嘅寧靜咧，佢哋都係好享受噶。咁啊，預備翻工嘅市民都要留意啦，雖然而家咧冇乜雨啦，風又唔係好大，但係咧天文台都話啦，個天氣都係未穩定嘅，隨時咧會有狂風暴雨，所以出門口嘅時咧記緊要帶遮啦。我哋回答咁多，交翻俾你周嘉怡。唔該曬，羅陽安。運輸署宣布汀九橋恢復開放俾所有車輛行駛，而陸上公共交通服務亦都陸續恢復。其中港鐵朝早10點開始會提供繁忙時間嘅班次。九巴同陸運巴士所有日間路線朝早9點開始提供有限度服務，但62X、301、934、935同埋948五條路線會暫停，而259D 今朝會改經屯門市中心同安定村一帶。而新巴同城巴就話，所有日間路線會因應路面情況，朝早9點半開始陸續恢復服務。颱風之下要翻工嘅市民啦，就好狼狽啦。八號信號下在銅鑼灣仍然要開工的，唯有冒住大雨跑翻公司。由於大部分公共交通工具停駛，有市民話唯有捱貴的士。遲到都冇辦法啦，冇車啊嘛。總之要繼續開工。華富村啦，最衰嘅冇啊，等一半個鐘啊，吹到我頭都痛埋。嚇！結果點解揾到呢架的士？係啊，呢架的士路線好好噶啦。點解？逢係打風都係要加價噶啦。而家咧，而家咪加多80咯。幾時都話狗係人類嘅好朋友嚟噶啦，睇佢幾乖，幫主人擔遮，仲整濕咗個頭仔，但係有主人抹翻，幾濕都值得啦。不過呢一啲泥鰻就冇咁好彩啦，大風大浪將佢哋捲上岸。睇真啲，西環一帶嘅馬路上面仲有成幾十條咁多。無線電視記者譚美琪報導。